大家好啊，我係 Lovely Chloe 啦。咁我今日咧就會宣傳翻我第二部手機啦，唔係即係第二個 channel 啦，係咯。咁一個就係我第二部手機就用咗第二個 channel 嘅，就叫做 Lovely Chloe 啦。咁我就會喺呢一度拍翻自己嘅片啦。咁大家咧記住喺翻一個 channel 度訂閱我啦，因為我咧呢個手機咧啲容量咧已經剩翻好少啦，咁所以就用咗第二部手機嚟拍片嘅。咁大家記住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啲片都會擺翻喺度噶啦，係啦。咁仲有咧，我就會宣傳一啲 YouTuber 嘅，咁就係呢幾位啦。咁首先就係呢個啦，佢個名就叫阿希啦，咁佢訂閱人數就有10個嘅，咁佢都宣傳咗我咯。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希啊，咁今日就會宣傳 YouTuber 啦。咁我宣傳第一個 YouTuber 咁就係 Lovely Chloe 啦。咁呢個就係我啦。勁好人啦。咁佢都好好人咯。多嘢啦，係咯，佢真係勁好人，我覺得。即係同我約出咗咁多嘢。咁佢就吹咗我啲嘢啦，同埋都買咗好多嘢咯，仲有佢係仲要有宣傳我啦，佢真係好好人咯。咁佢啲態度咧都好好咯，真係勁好人咯。係啊，咁大家記住 follow 佢啦，同埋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 啦，佢叫阿希啦，係啦。咁就係佢就招人入歌團啦，咁我都有入去嘅，係啦。咁仲有就係一個啦，一個咧我就唔係好識讀佢個名啦，係啦，唔好意思啦。咁但係佢都好人啦，佢就係sell 啲 Squishy 啦，咁我就好多人都要咗呢個芒果 Squishy 嘅，咁佢就幫我 hold 咗一個啦。人哋咧係最少都 sell 70幾蚊咯，係 sell 68蚊咯，真係超抵啦。咁大家 follow 佢啦，同埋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 咯。咁就仲有佢啦。就係大家都應該識噶啦，佢都幾受歡迎啦。佢訂閱人數7531人咯，係超多人咯。佢叫做 Chloe Squishy Lover 咯，佢 sell 啲嘢都好平嘅，係啊。跟住就大家都 follow 下佢啦，同埋 subscribe 佢啦。但係已經好多人 subscribe 佢嘅咯，佢真係好好人咯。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啦，係啦。咁頭先阿希咧，佢就係幫我宣傳咗呢個 channel 啦，佢都好人咯。咁佢就買咗我都幾多嘢啦，咁佢都真係好好人咯。咁大家都記住要 follow 下佢啦，係啦，係啦。咁今次嘅宣傳片呢，就呢段 video 就拍完啦。咁希望大家會 like 呢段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拜拜。